又進入路邊，沒猜不必一個看門走。常碰見你作狀，似約了某某被我躲翻解救。就似是戰友，同樣來來開始相守。疲累有如殘破機器，有點失手，男士彼此摸透。信你又似我怕被揭破，心底裏痛什麼？其實有權難過，病到想發作，何時不敢釋放？還療膚水儲起了太多，男人偏愛內耗作樂，像個灑脫硬漢，安好的強壯，眉頭但心鎖。原來口袋有優勢赤裸，男人何妨大明大方？或有悔恨過，放下過，感觸夠多，有知覺隨便講。世界冷暖也想抱怨，細個有幾多赤徑，崩潰也可，無謂夜晚黑獨自難過。平時對 Jeremy 嘅印象咧就係勁歌熱舞啦，但係今次竟然俾另外一面我哋睇喎 Jeremy，乜都試下啦，因為係嘛？因為之前兩首快歌就 Follow Me 啦、Oh Yeah 啦，咁啊跟住就真係要改一改啦。好多聽眾啦，譬如我啲 fans 啊，都想聽翻啲抒情啲嘅或者慢啲嘅咁樣。咁我自己又好中意聽啲比較 soulful 啲嘅歌，嗰啲 jazz 啊、blues 啊嗰啲嘢。呢首歌係想講男人啲浪漫嘅，即係有陣時譬如遇到啲唔開心啊，即係翻工又好啊，屋企又好啊，咁有陣時都想約啲 friend 出嚟傾下偈啊、食下飯啊、飲下嘢、傾下心事咁樣咯。咁呢個就係成首歌嗰個氛圍啦。知道你嚟緊都會去馬來西亞開演唱會喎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有冇啲咩驚喜可以俾到觀眾先？嗱，今次就係有好多變化嘅，歌單上邊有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因為我之前澳門又有啦，香港啦，跟住內地都做咗啦。咁啊，今次第一次去到馬來西亞，咁都想俾啲新鮮感大家嘅。好期待喺度祝你嘅演唱會大賣，耶！